用毛巾擦腳和拖鞋，即係咩意思啊？係咪好嘈啊，正哥哥？難搞喎，真係難搞喎。抹乜嘢都可以啊，毛巾就抹乜嘢都可以啊，抵到爛啊，抵個糖泥啊，9蚊90條，係啊，抵個糖泥啊，2層㗎吓，雙層㗎，嗱，正面啊，背面好吸水個呢個毛巾。阿老細，我屋企我都未返到啊，點煲飯啊？飯都冇得食咯。係啊，喺度來你屋企食飯可以啊，你掛喺床頭嗰度，抹細佬啊，抹阿妹冇問題個，掛喺床頭嗰度啊，方便啊，就手啊。嗰個噴鼻嗰個啊上咗啦，黃海嗱，噴鼻嗰個啊，黃海。呢個噴鼻㗎，聖哥哥咁好笑啫咩啊？聖哥哥，嗱，你嗰日同我講話要噴鼻嗰個，知冇知？咁我直播間嗰啲教授講㗎嘛，噴鼻啊可以試下，免費試㗎。係啊，免費試用㗎。你哋自己瀏覽下咯。太嘈啦，嘈到我頭都爆啦。教授喺番禺，你冇講話係你教授。番禺啊，番禺嗰個。新做過佢，新做個教授，知冇知？嗱，你哋自己瀏覽下咯，知冇知啊？一陣間我就落播噶啦，你哋自己瀏覽下啦。係你嗰啲人先諗得出來嘅啫，唔係教授就係專家。嗱，9蚊90條啊，平到笑抵到要啊！乜嘢？我係你個專家，幾時返外家？試一下香梨。試一下噴鼻哥，唔好嚟試我，知冇知？過2日返去啊！我而家都喺度擺緊攤啊，老細。你收到咧，你又攞嚟噴，佢有2支㗎。收到咧，你又攞嚟噴啊！呢個噴上去咧，佢就開心㗎啦，老細啊！知冇知？可以試用，你啱使嘅留低，係你諗壞，唔係我諗壞。我都話你哋係專家，你哋係教授，可以噴㗎，可以試過，唔係試我喎，係試嗰個蒼耳子喎。你可以放心落單㗎，你呢啲鼻癢個，咳咳聲個，你話我諗壞，我冇諗壞。你個個都諗到我好似好餓咁樣，你冇忘記啊！我有個增城佬㗎，你都以為我諗到發晒狂啊！
啊，你哋真係搞笑咯！你話我係單身狗咧，我就可能會諗到發晒狂喎。嗱呢個啊，噴鼻㗎，你哋啊，揭揭聲個鼻咧，你就噴。你想娶我返屋企，有冇米米㗎？啊有米米咧，你就同我講。